呢一間叫做 Greenridge Hotel， 落咗名湖嘅高速之後，即係許田一出到嚟咧，冇耐就到啦。呢間酒店咧，好快就會成為名湖一個好 popular 嘅酒店。點解我哋一路開箱喺度介紹俾大家聽？哇！呢個好驚，哇！點解好似嗰啲香港啲 office 啲 lift 咁嘅？今次嚟一個好特別嘅開箱，我坐喺度開箱俾大家睇。一入到嚟咧，其實間房咧好試正啦，都算寬敞，但係同埋咧，我中意佢有台有凳，仲有好多凳可以坐。咁嗰度咧可以做嘢，覺得好舒服。算啦，我行下俾大家睇。首先有個好光猛嘅浴室。佢個空間感咧係比其他同類嘅酒店大，同埋我中意佢真係夠光。然後呢間房我哋係可以住2個人嘅，咁我哋就 book 咗間房俾嫲嫲自己一個瞓。咁我哋呢度咧就2張床，循例就瞓3個人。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呢間酒店咧，佢唔會孤寒啲枕頭，每一層開門出去喺個 lift 出邊咧，你就會見到成排枕頭，會任你攞。呢個機買咩㗎啫？唔識。VOD Video on demand 係嘛？錯。有咩睇啊？如果你唔明就唔需要，真係你明先有需要。好啦，咁我哋枕頭。然之後睡衣係都喺出邊攞嘅，就唔係喺房裏邊。正常有個掛牆嘅大電視啦。然後有抽濕機啦，咁其實喺沖繩嚟講咧，尤其是依頭喺個海附近，所以咧係幾濕嘅。其實間房我哋入到嚟咧，佢嗰個溫度校到得可能25-26度，係 feel 到濕同埋有啲噏味。咁我哋入到嚟即刻將個溫度降低，就覺得冇咁濕啦。冇啊，我覺得依間酒店 so far so good， 床2張啦，然後有少少位俾你可能擺行李咧，然之後就廁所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咧，依間酒店係好似多咗咁多位出嚟咯。好多時咧，嗰啲平酒店，即係同類嘅平酒店，講緊由個床尾去到埲牆，可能真係嚟到呢度，但係佢又會多少出嚟。咁價錢又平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一間酒店喺谷歌地圖上面嘅星星咧係幾高分㗎，但係 WiFi 真係廢，真係廢。呢間酒店咧，雖然佢係一間好似 business hotel 或者一間 budget hotel 咁，但係佢居然有一個泳池啦，有個室外嘅按摩池啦，然後有一個人工溫泉，即係嗰啲大浴場啦。泳池咧10點先閂，所以咧大家可以逛完水族館，你翻嚟可以浸下個泳池，又可以去浸下個大浴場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嗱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哋5日4夜嗰條片，同埋介紹 Super Hotel 另外一條開箱片。基本上我哋上到嚟名湖住咧，就當呢一支酒店咧，真係我哋純粹住1晚，因為日頭 plan 咗好多活動，第二日又 plan 咗好多活動，呢度真係瞓一瞓嘅啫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唔會對酒店有特別高嘅要求。但係佢俾到大浴場啦，咁寬敞嘅房啦，我覺得係住下介紹俾大家睇咁樣。咁我哋都循例啦，喺度瞓咗1晚先，聽朝先講俾大家聽我哋住1晚嘅感想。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 Oki Family， 我哋咧做好多沖繩嘅酒店開箱片嘅。咁我哋咧喺恩納村咧有一間潛水店叫做清潛，大家咧記得嚟幫襯我哋，因為咧係清潛去 sponsor 呢一啲開箱片㗎。如果冇清潛咧，大家就冇得睇㗎啦。我哋覺得呢間酒店咧係好抵住㗎。基本上咧喺許田呢個 IC 出口，你去水族館又好啦，去 Junglear 都好啦，你都會經過呢條街嘅。而呢個位置真係好方便，你行3分鐘咧就可以去到藥房啦、超市啦同便利店。揸車5分鐘左右咧，你就可以去到麥當勞啦、A&W 啦，同埋第二啲超級市場，例如 Big C 咁。所以咧，佢個地理環境嚟講真係好方便。大家首先要明白呢一間係間 business hotel， 但我哋覺得咧服務啦同埋硬件咧真係物超所值㗎呢度。呢2張床咧其實幾闊落，好大，然後咧係幾好瞓嘅。一間 business hotel 嚟講咁闊落又瞓得咁舒服，你真係想點啊？呢間酒店嘅大浴場咧
佢係真係好大好闊落嘅。男人嗰邊可以睇到海，女人嗰邊就蒙晒乜都睇唔到。但係咧係好大，佢比起 Super Hotel 嗰個浴場咧，我諗大概3倍左右。而且咧佢同 Super Hotel 唔同，佢係梗咗有分男女嘅。嗱 Super Hotel 咧係佢得一個詞分開男女使用時間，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呢間 Greenridge 同埋 Super Hotel 最大嘅分別。你個大浴場對你嚟講重唔重要啦？對我嚟講咧，就算而家夏天啦，我都覺得浸得好舒服，所以基本上咧全年咧都可以浸。無論乜嘢價錢嘅酒店咧，有優點就當然有缺點㗎啦。咁呢間酒店嘅最大缺點係佢個 WiFi 超級唔穩定，成日都斷線，係真係經常斷線。但係咧，你上到咧佢又好快喎，即係好似 all or nothing 咁樣。咁就呢一個係有少少令人困擾，佢真係自動斷線嘅。然後呢度嘅公眾乾衣機咧，佢乾衣機嗰部分係真係乾唔到衫嘅。房間夜晚咧一路會有水聲，咁可能因為真係舊，所以咧係有好多 background noise 嘅呢間房裏面。嗱，清潔嗰方面咧，可能就唔好要求太高。我哋呢間房咧就冇乜問題，但係嫲嫲間房咧，去到見到啲衣架周圍掛嘅，係啲清潔人員係會唔記得執嘢，佢會唔會淨係唔記得執衣架？有冇第啲嘢唔記得咧？咁大家自己諗啦。表面上起碼咧呢間房咧俾我哋感覺係唔係污糟咯，因為我哋試過真係住一啲覺得污糟嘅酒店。不過呢一間酒店令我哋覺得最印象深刻嘅係佢哋嘅服務。我覺得由將架車入落去佢嗰個立體停車場開始嗰個員工啦，然後去到 check in 嗰位哥哥啦，我係覺得佢哋咧個態度係好誠懇，好好，唔係行貨嘅，亦都唔係假笑嘅。可能20-30年前嚟到日本住酒店嗰啲人俾我嘅感覺咯，係佢哋係被 train 過，你覺得係訓練過嘅樣嚟嘅，但係咧佢起碼俾你一啲善思啊啲嘅感覺。呢一間酒店就俾我呢個感覺。我哋嚟到酒店房咧，就係最初講過嘅，就係覺得嗰個空氣有啲 stuffiness， 嗰個溫度一降低咧，就覺得舒服好多啦，冇咁濕，亦都冇啲噏味啦。咁啊過咗咁大概1個鐘度，突然間開始漏水咁，然之後咧即刻叫 Mia 打電話落去櫃台，佢即刻話啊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幫你換房，佢係即刻講，然後佢話都會上嚟睇。咁到佢上嚟睇之前咧，佢滴水嗰方面已經係舒緩咗好多，係滴好少。咁然之後我哋話換房咁麻煩，我哋都卸晒啲嘢開嚟啦，咁不如算啦。咁就叫 Mia 再打電話去話都係唔使換啦。然之後咧，佢都堅持上嚟睇下先，可能佢都係站喺消費者嘅角度，站喺住客嘅角度，會唔會住得方便？所以佢自己必須要確認一下。因為我發覺咧，其實如果有一啲咁嘅情況咧，喺第啲酒店咧，可能係貴過呢間嘅，可能2星3星嘅酒店。你話唔使啊？哦，好啦，佢哋可能即刻唔使做啊嘛。咁話好啦，你話唔使嘛？你話唔使咪得咯咁樣。但係呢個唔係，佢真係上嚟拎一個 bucket， 再拎一大堆毛巾俾我哋用。然之後佢一成個過程咧係好有禮貌，服務態度係好好。我哋覺得咧 Super Hotel 亦都有一個好嘅 manager， 呢一邊咧亦都有好嘅呢個即係做櫃台嘅，會做埋呢啲服務嘅人。所以咧，大家咧唔好以為平價嘅酒店服務唔好，其實真係唔係一定嘅，係睇下嗰個集團佢會唔會好咁樣訓練員工，亦都會請一啲好啲嘅員工。我哋好多時嘅酒店開箱片咧，都係擺好多位去提佢哋嘅服務。點解咧？硬件大家可以喺各大嘅平台，喺酒店自己嘅官網可以睇到。服務呢一樣嘢，你係要嚟到先至知，所以咧，我哋會主力係講每間酒店嘅服務嘅。做得好嘅酒店會喺消費者嘅角度諗嘅。呢一種酒店咧，我哋係覺得係好嘅酒店。哇！諗翻你上次 Renaissance 喺個門口真係想死。哇 ！Renaissance 同埋 Sheraton 嗰啲咧，大家咧真係要小心。唔好以為貴就等於正啊！呢個並不是定律嚟㗎，真係。呢一間 Super Rich 咧，一定好過 Renaissance， 一定好過 Sheraton。老實講咧，我哋開咗潛水店清潛咁多年咧，就一定會有一啲問題發生過㗎啦。我哋每一次嘅解決方法咧，都係得一個嘅啫，就係我哋會諗
我哋點樣可以令一個好唔開心嘅客人變為一個開心嘅客人？我哋係喺佢哋嘅角度諗嘢，去解決問題咯。所以咧，我哋每一次喺酒店咧遇到一啲好服務嘅職員咧，其實都覺得係好珍惜佢哋呢啲服務，因為真係好難得嘅。Junglia 開咗咧，令到名戶呢度嘅酒店基本上咧成日都會爆噶啦，因為咧你玩到咁上下，你仲要揸翻車去喇叭個幾兩個鐘咩？唔係嘛，好攰噶嘛，所以咧好多人就會選擇喺名戶瞓一晚。如果大家揾酒店嗰陣時唔知住邊嘅，大家可以考慮呢一間，起碼唔會令你失望先咯。嗱，當然啦，到時呢度啲房全部100% 滿晒嗰陣時，你間房有問題，有冇房俾你換呢？呢個另一個問題啦。